你同我拎走呢個啦。嗱，睇下我係點樣拎佢出嚟。得，拎走呢個係咁咧。你睇個色係咪啊？啊，顏色唔同咗啦。咁我換尿片啦。仲有咧，爸爸。想問咩檢查？醫生話有幾個檢查，有兩個檢查個個第一集係咯，準備嘢先啦。你唔係揸住呢個，你同我打開佢先得㗎。今朝就最主要係呢個感染指數低啦，所以唔使打針啦。咁我睇先係感染指